水種嘅番茄啊，爛屎忽呢個熟咗啦，不過屎忽都係爛嘅，爛屎忽。哎呀，甩埋添啊，個屎忽爛咗啦。呢個都係爛屎忽嘅，冇用。嗰個仲有個紅咗喎，睇個屎忽係咪爛嘅先？原來有幾個，哎呀爛嘅。呢個咧，你呢個完整無缺喎，好似呢個冇爛到喎。呢個唔知點，有一個冇爛屎忽。轉過嚟睇下呢個泥種嘅，有個好大個啊，熟咗啦。呢個呢啲咪叫樹上熟咯。青 B B 就去問人哋啊，呢個冇爛屎忽㗎，好靚㗎，攞返去啦，呢個。爛屎忽唔要嘅，剪咗破咗個屎忽。唯一一個唔爛屎忽嘅就係呢個啦。哇，好靚啊！個屎忽好爛啊！萬中無一啊！剪啦，呢個可以剪，呢個爛啊都。呢個爛好靚。好，跟住擰去後面，後面呢啲大番茄泥種啊！好，拆出嚟啦，睇下種得幾靚。點啊？哦，冇爛㗎喎，好靚啊！好嘢！雖然有個屎窟窿，但係冇爛到。泥種、水種，又仲有一個，呢個賺唔賺？唔摘啦，有佢先。唔賺住啊！都冇人食，多到冇人食。剪咗呢個啦。喂，叫馬達煲番茄湯，薯仔番茄湯。冇啦。冇咯。